係，你直接做啦，冇咁簡單嘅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時機唔啱咧，時機永遠都唔啱噶，所以呢個唔算係理由。唔係喎。如果失敗咗，咁咪好夠力。咁如果成功咗咧，應該啩？唉，同你講到嘥氣，根本都幫唔到我。唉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同你講件事啊？可以，但係會唔會好煩噶？應該會。你仲記唔記得當初你為咗份工搬城市啊？個個都話個時機唔啱噶喎。嗰次唔同，嗰次係你做過最啱嘅決定啊！嗰次你邊個都冇講，自己默默開始嘅 idea。第二個禮拜咧就簽到頭一個客啦。嗰次好彩啫。唉，嗰次係你嗰單嘢，每一次咧你唔再諗咁多，直至開始嗰陣就已經成功咗啦。其實你喺度啲驚緊乜啫？驚跌咯，驚受傷咯。唔係咧，今次真係唔同咧。咁你咪再爬翻起身咯。你一直都係咁噶，呢個就係你應該做嘅原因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去做，我一定拉埋你同我一齊去做。等咗你好耐啦。飲啦，嗰杯啊。呢個嚟。唉。